九龍東區有個以前因為政治原因冇人夠膽提起嘅地方——福華村，即係依家嘅樂華村。呢個神秘領域，基本上問100個香港人都冇一個知道呢度喺邊。呢個唔止係我講㗎，唔信你問下佢哋。你知唔知樂華村喺邊啊？聽都未聽過，邊度嚟啊？呢個係我由細到大住嘅地方，可能你未聽過，但係睇完呢條片，你會知道更加多。同大家用俯視嘅角度望下樂華商場先。雖然樂華只係一個好細嘅屋村，但係唔同樓宇都有唔同嘅設計。樂華村唔係棟棟樓都係同樣嘅設計嘅喎，因為樂華村分咗樂華北村同埋樂華南村。樂華北村就係用咗公字形設計啦。首先一出個 lift 門啦，就會見到左右兩邊係有一條走廊嘅，跟住真係成個公字咁嘅設計。而南村嘅展華樓同埋輝華樓咧，就用咗一個超級特別嘅設計。佢一層咧係有60個單位，係超級誇張。因為咧我入唔到呢一棟展華樓啊，所以我依家咧就咁影落去俾大家睇，到底呢個設計係點樣噶？我哋要喺呢一個單位行到呢度中間，跟住再行到呢一度，跟住先行咗2/3嘅啫，跟住再行到呢度，之後我哋先行晒啊！我以前咧會去朋友屋企嗰度玩嘅，咁佢又住喺呢一棟樓，真係要行勁耐嘅，慢慢行真係要行3分鐘。樂華南村其他嘅棟數主要都係用 Y 字形嘅走廊，咁我哋一出到去個 lift 門嗰度，就會見到3條唔同嘅走廊，佢就分咗 A、B、C 3個走廊。係望到對面單位嘅。香港呢個地方變得快，真係人都知。樂華都無一幸免。樂華村真係變得勁快咯！依家每隔幾個月就會有啲新嘅鋪頭入嚟咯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地下有啲白色位置。其實咧呢度之前係有個報紙檔噶，但係已經拆咗。呢度日本城個位呢，原本呢度係一啲雜物店嚟嘅咯，變咗日本城啦。跟住再過啲呢，係有間叫做大方文具店。嗰陣時候我成日喺呢度玩彈珠台啊。再過啲呢，就有間五金鋪，一全部都變晒日本城。呢間補習社好中意擺人哋啲成績表出嚟，所以我細個好中意偷睇人哋嘅成績表㗎。開咗勁多補習社咯，越開越多，一層係有3間補習社。太熱啦，所以去咗買咗支嘢飲。依家啲燒味飯40蚊啊，單瓶太貴啦，食唔起。喺呢個年代，一個飯都賣50-60蚊，你估唔估到喺20年前，一個燒味飯係賣幾多錢？如果住喺樂華村嘅，一定知道嘉華大酒樓咯。嗰陣時候燒味飯都係賣緊14蚊嘅咋。我細個嗰陣時成日都食噶。德星酒家之前呢度係嘉華大酒樓，呢個位原本係嘉華大酒樓嘅麻雀館咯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個位置有個 common area 噶，有冷氣。所以我細個咧落街玩嗰陣時候，覺得好熱，我就會喺嗰度唞咯，同埋喺嗰度玩 BS 卡就有爆旋陀螺。我而家拆咗咯。金百利喺我有生以嚟就開到依家。我記得嗰陣時佢有個競爭對手樂惠店大，就俾佢打敗咗啦。所以依家就得翻金百利，已經唔記得咗之前呢一度係咩鋪頭啦。但係通常租唔出去嘅鋪位都會變晒夾公仔店。傳說樂華北村嘅停車場天台有一座被荒廢嘅時光機。相傳喺2000年前，地外生物為咗方便過嚟地球旅行，所以起咗一個多維空間傳送門，即係依家好多人嚟打卡嘅藍色時光隧道。勁攰咯，同大家睇下停車場天台，啱啱行咗6層樓梯先上到嚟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人哋喺呢度打卡呢？哇，勁熱咯！頭先行咗6層樓梯先上到呢個停車場天台。唔知大家認唔認到呢度係邊度呢？前幾年咧，好多人嚟呢度打卡嘅，佢哋為咗嚟呢度打卡要行成6層樓梯咯。不過依家就冇人過嚟打卡咯，個熱潮已經過咗啦。你問我呢度靚唔靚呢？其實我就覺得冇咩特別嘅，同埋呢度真係超夠咯。所以一開始啲人過嚟打卡，我真係唔係好明嘅喎。但係我見啲人又其實都 P 得幾靚嘅。我住咗喺呢度20年，我其實都冇乜點上過嚟咯，因為佢係冇 lift 搭上嚟㗎。每一次咧，我上嚟影相都係要行樓梯咯。
講起麵包店，樂華人一定知道新鴻雞麵包店，同埋咧嗰陣時候有新鴻雞嘅麵包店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？依家變咗森林麵包，都好出名嘅喎，好出名嘅森林麵包，之前係叫做新鴻雞麵包店，幾好食嘅，不過已經執咗咯。新鴻雞麵包店喺10年前就變咗森林麵包，我好記得中學嗰陣，我每朝早都會喺新鴻雞買一個麵包嚟食，而森林麵包係行一個中價位精緻麵包嘅路線，佢嘅麵包價錢大概係15蚊至20蚊一個，我自己都有時會買嚟食嘅，味道其實都唔差。如果講起麵包，一定唔可以唔提嘅就係三姐麵包店。細個冇錢嗰陣時候，就係喺嗰度買菠蘿包食，一個菠蘿包2蚊雞。佢另外仲有一啲茶果、雞屎藤等等嘅中式糕點，仲有白糖糕、黃糖糕同埋一啲粥都有得賣，都係好平好平。但係依家因為街市清拆咗啦，所以佢就搬咗去第2個鋪位嗰度啦。之前呢度呢係樂華街市嚟咯，但係好似重建啊，所以而家裝修緊咯。細個呢，我落公園玩嗰陣時候啊，呢間鋪頭呢有個小朋友，我成日都同佢一齊玩嘅。當你睇緊呢條片嗰陣時候，樂華街市嘅鋪頭就搬咗喺呢個 area 啦。世界變得好快，好多嘢都好快被遺忘。等我幫大家記錄下樂華商場而家嘅面貌。開咗20幾30年啦，都仲喺度啊！之前呢度係公園嚟嘅，嗰陣時我成日喺呢度玩爆旋陀螺嘅咯。但係依家已經變成咁樣啦！以前呢個位係一個魚塘嚟嘅，入面會有啲蝌蚪啊。跟住呢，我細個嗰陣時好想捉啲蝌蚪翻去養，跟住變成青蛙咯。但係依家呢，就已經變咗做綠化帶咯，冇晒啲蝌蚪啦。呢條樓梯絕對係樂華人嘅噩夢啊！如果我哋要去九龍灣啦，一定要經過呢一條樓梯咯。行落去都還好喎，上去嗰下真係好辛苦咯。細個咧成日喺呢度買雞蛋仔㗎，但佢每一次都會俾啲窿嗰啲俾我，所以就冇再識咯。細個嗰陣時會當呢個石滑梯咁樣一嘢豎落去啊，不過大個就唔夠膽咁樣做，得人仆街。當我每一次講起樂華呢個地方，好多人都會問我樂華村喺邊一個地鐵站，樂華村喺邊度？與其同大家講佢嘅地理位置喺邊，咁不如等我用呢條片陪大家行一轉樂華村。呢兩間鋪頭都開咗20幾年㗎啦，可能30年都有，但係嗰陣時未出世啦。呢度之前係滾軸溜冰場，其實而家都係。住得樂華嘅個個都咁大隻，因為呢度有 dips 嘅架同埋引體上升架。收陀地你有冇試過？我就試過啦。我曾經試過去大排檔嗰度收陀地。啊 Peter， 地老闆嗰邊，你揾佢做咩？收陀地。嗰陣時小學啦，我有個朋友，咁佢阿哥呢係黑社會嚟嘅，佢就同我講話啊，同個大排檔老細講恭喜發財，跟住佢就會俾封利是㗎啦。跟住我梗係唔信啦，咁我就同佢一齊行過去，佢講恭喜發財，跟住我就跟住佢講。老細恭喜發財，老細恭喜發財。點知個老細真係俾我封利是俾我哋喎，每人20蚊。嗰陣時我以為個老細中意小朋友啦，所以同佢講親恭喜發財都會俾利是啦。所以咧，我就第2日我就叫咗我另外一個朋友就話啊，我哋去大排檔嗰度攞利是啊。跟住佢話啊，
點解會俾利是你啊？我就話，你同佢講話恭喜發財就會俾利是啊，佢好中意小朋友啊。之後咧，我嗰時又淆底，我直接推咗個 friend 去，我話不如你講先啦。跟住佢就話好啊好啊，跟住佢就同個老細講話，老細恭喜發財啊。跟住我又跟住話，老細恭喜發財啊。個老細就問食咩啊？我一直都唔明點解佢唔俾利是俾我哋咯。跟住我過2年先發現係喎，其實我係咪去咗收陀地咧？嗰陣時候，跟住去到依家我又發現係啊，嗰陣時候因為我個 friend 個阿哥係黑社會，所以先俾利是俾我哋啊。之前嘅舊式大排檔就變咗依家呢3個冬菇亭咯，翻新咗好多。之前呢度成大個位都係個大排檔嚟咯。樂華村舊式嘅大排檔早喺10年前已經執咗啦，依家變成新式嘅冬菇亭。二榮記係我覺得嚟到樂華必食嘅餐廳，佢嘅牛腩真係好出色。但係我今日嗌咗雲吞麵，佢每粒雲吞都會有2隻蝦喺入面，好彈牙。同埋樂華南村啊，都滿載住我小學嘅回憶嘅。樂華南村個乒乓波台嗰度咧有金絲貓賣嘅咯。金絲貓咧就好似一隻蜘蛛咁嘅物體啦。之後咧我仲會同啲朋友去樂華南村嘅籃球場嗰度打籃球咯，因為嗰度靜啊，同埋冇乜人。我教大家行一條秘密通道上去啊！細個嗰陣時候咧，明明有樓梯唔行嘅，專行呢啲咧唔知咩路。嗰陣時就係咁樣爬咁樣行上去噶啦，唔行樓梯嘅。但係今日就唔示範俾大家睇啊，因為攞住勁多嘢。我中學留過唔少腳毛喺呢個籃球場咯，即係喺我中2、中3嗰陣時候，每一日都會落嚟打波，無論係返學又好，放假又好。我最癲嗰陣時候，朝頭早6點鐘，個場都仲未開，我就偷偷地爬咗入去打波，打到去夜晚11點閂燈我先走。嗰陣時候仲要係夏天，勁熱咯。你依家要我企喺呢度1個鐘、半個鐘我都頂唔順啦。嗰陣時勁多 friend 一齊打波咯，但係依家啲 friend 都唔打波咯，我自己都唔打啦。以前咧呢個位全部都係有啲好細棵嘅樹仔咁樣咯，零零舍舍咧喺中間呢個位置啊，就係俾人踩到得返啲草咁樣咯。所以通常咧，我細個嗰陣時候都係會喺呢一個位咁樣爬入去。之前呢度係租單車噶咯，嗰陣時候10蚊1個鐘，跟住好似喺我大個少少嗰陣時候20蚊1個鐘，依家就冇人租單車噶啦。你有手機打嘅嘛？你行3分鐘，不要買。如果平時要出觀塘，就會搭呢一架小巴22M，佢啲班次好密㗎，所以完全唔使驚冇車。細個嗰陣時候，我成日玩，唔知而家玩唔玩到咧？係啊，佢依家係唔識得出聲㗎。
以前我玩捉伊人嗰陣時候，最中意就係匿喺呢棵樹後面嗰個位。呢條長樓梯呢，就係落去牛頭角㗎啦。我諗呢個亦都係樂華人嘅噩夢。有冇人可以答下我呢嚿嘢係點樣玩㗎？我已經喺樂華住咗20幾年，但係都唔知呢嚿嘢點樣玩嘅。非常好啊！呢條捷徑仲喺度啊，保存得好好啊！以前呢，我會當呢度上滑梯咁樣上落去嘅咯。不過話時話，下面個草地啊，唔同晒嗰陣時係一片爛地嚟噶。佢呢度側面嗰啲草咧，我記得有個位啊係冇草啊，得啲泥沙啊。嗰陣時候我會喺上面呢一個位咁樣射到落嚟咯。我條褲咧每一次都會俾佢整到咧啡晒噶。但係細個嗰陣時就係咁噶啦，你哋都係咁噶啦。一直都覺得樂華好細咯，但係我真係認真咁行一轉，發現我行咗3日，其實都未行晒咯，又熱又焗。樂華北村公園真係滿載住我嘅童年回憶啊！因為咧，我細個6歲開始啦，就可以出街玩嗰啲人嚟嘅。但係講起樂華公園，其實都有好多唔係幾好嘅經歷嘅。我曾經試過喺呢度俾7個人打我1個人，嗰陣時好細，好似小學1、2年級咁樣。咁佢大我幾年嘅5、6年級咁啦。咁嗰陣時我又群埋一啲壞朋友。咁佢哋偷嘢，跟住我就跟住佢哋去文具鋪偷嘢啦。我仲好記得間文具鋪叫做大方文具店，跟住最後俾個事頭婆發現咗，然之後我哋就梗係跑走啦。最後都俾個事頭婆捉到嘅，跟住同我哋講話俾翻啲嘢佢就 OK 啦，佢唔追究。完咗呢單嘢之後咧，我喺公園玩，突然間俾6、7個人無啦啦打我，跟住話我報串狗，但係其實我係冇報串㗎。冇啊，真係冇㗎。跟住係咁用啲嘢打我個頭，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就冇乜點受傷㗎喎，又唔知點解。細個嗰陣時唔好群埋啲壞人啦。我見到嗰啲遊樂設施咧，其實真係每一個我都係勁有回憶咯。細個我會喺呢個公園，呢個公園勁大咯，我哋去玩幫捉咯，然之後10幾個人一齊玩，真係超開心咯。頭先嗰個位啦，有高有低啊嘛，跟住我哋去玩大白鯊咯，即係上捉上下捉下，總之呢度每嚿嘢每個遊樂設施都真係充滿住我嘅回憶。之後嗰陣時候興捉鬼對戰機啊嘛，唔知點解咧，係硬係要落公園玩嘅喎。之後有一排又好興 Game Boy 啊、NDS 啊，我哋都係會去個公園玩嘅喎。明明超熱，但我哋都會落去咯。諗起都真係好開心咯，個回憶。以前一齊落公園玩嘅朋友，其實已經冇再聯絡啦。我記得小學1年級嗰陣時完全唔識咩叫做踢波，但係我都會走過去足球場同人哋踢比賽。總之人哋點踢我就點踢，跟住都學咗唔少嘅足球嘅 terms 嘅。但係嗰陣時我完全唔知咩係越位啊，淨係攞到個波我就不停向前踢入個籠，咁就得分。嗰陣時6、7歲人對住嗰啲大人20、30、40歲咁樣，我都會夠膽同佢哋玩。依家我行出街揸住個 cam 我都唔夠膽，同細個比真係細個真係唔知醜。見到呢度左同埋右一如既往，一定係行左面呢一條路啊！我哋係有樓梯唔會行，絕對係會行呢啲高難度路線。通常見到呢啲咁矮嘅欄杆啦，身為充滿挑戰性嘅我，一定係會爬落去噶。細個嗰陣啊，大個就真係唔會再爬落去啦，入面勁多蚊咯。呢一個真係好懷舊。存在過嘅嘢都會變成歷史，但係唔係每一段歷史都會被記載。我好擔心我腦入面嘅歷史會被遺忘，所以我就製作咗呢條影片嚟記錄一下。我上我呢度勁多蚊咯，超痕。